差唔多浸多1個鐘頭到啦，咁咧就應該好正噶啦。OK 喎。嗱，噴啦。OK。咁試下，我哋就整一個番茄 sweet potato 嘅湯嘅。咁第一樣嘢咧，我哋梗係一個叫做 cutting board 啦。OK， 呢啲咁嘅 cutting board。咁咧，我哋就要批好多嘢啦，切好多嘢啦。嗱，咁呢一個咧就係蘿蔔啦。咁有2嚿番茄啦。咁咧就之後咧就有呢啲咁嘅甜嘅 potato 啦。咁嗰個湯咧就會好甜嘅 ，OK。咁咧而家咧我哋就有個排骨添嘅。咁咧排骨咧我哋就要出水啦。咁咧就最好咧就將佢滾一滾佢。咁我哋就開火啦，就將佢哋出水啦。咁第一樣嘢咧，我就覺得咧呢個蘿蔔咧就太大嘅，即係我哋呢個 pan 咧比較上咧就夠細啦，所以變咗咧就最好咧就切咗佢。切之前咧，你就最好咧就將佢咧洗一洗佢啦，洗一洗佢。記住要洗得乾乾淨淨喎，你唔可以唔洗喎。如果你唔洗嘅話咧，哇真係核突到咧，邋遢到真係。咁咧而家咧我就會切佢，等等 ，OK。咁咧最好咧就切翻細粒佢。咁咧你如果用嗰啲 Instant Pot 啦，呢啲咁嘅機器啦，咁變咗咧佢哋都會好腍嘅，所以你係唔使驚咧呢啲蘿蔔咧比較即係硬啲，唔使嘅，因為咧整完之後咧，哇啲蘿蔔咧就好腍嘅，非常之腍嘅。嗱，切到咁樣樣啦 ，OK。咁我自己就中意咧就比較腍啲。嗱呢啲咧唔需要㗎啦，我唔要啦呢啲。咁蘿蔔咧可以整啲湯咧夠甜，明唔明白？咁呢啲咧就批佢啦。咁咧通常咧我都會咁樣去批啦。OK， 1、2、3，係啦。咁我中意咧呢啲咁嘅 sweet potato 啦，日本嘅 sweet potato。咁咧整完之後咧，你要將佢咧打碎佢，咁呢個湯咧就比較好有好多嘅，所以變咗咧整完之後咧，你都要打碎佢㗎。OK， 之後咧我通常咧都唔會切，除非真係唔夠位嘅話咧，試鬼蛋咧就切一切佢啫。但係咧我自己咧通常都唔會切嘅，係咁就擺入去啦。OK， 咁你見到咧已經咧去到咁嘅地步啦。OK， 咁咧就之後睇下你嗰個有幾多位啦，因為你仲有番茄喎而家。OK， 搣咗呢嚿嘢先啦，搣咗呢嚿嘢，跟住洗一洗佢先啦。記住要洗啊，唔可以唔洗啊呢啲，邋遢刀咧離晒譜嘅呢啲。咁你就之後切一半，掹走嗰啲呢啲嘢嚇，呢啲綠色嗰啲嘢。咁咧你係可以再切多一塊啦，就抌入去。OK， 咁通常咧你嗰個嘅pan咧，佢話俾你聽咧，你啲水要去到幾多嘅，所以你唔可以超過。你一超過嘅話咧，會整壞部機嘅，記住。啊唔係，洗一洗嗰條先。番茄咧就比較酸少少，咁但係咧如果你有呢啲咁嘅甜嘅 sweet potato 咧，咁其實冇所謂嘅。OK， 嗱咁你見到啦，就咁樣啦。你可以切細嚿啲啦，睇下你點中意點樣食啦，就擺入去啦。咁樣變咗咧就好，即係好健康嘅。咁樣睇下可唔可以整得一個啦？我哋真係要整到一個啦，因為可能唔夠甜啦，如果咁樣啦。咁最後一步係乜嘢咧？就係排骨啦。咁排骨咧你要出水啦。OK。
OK， 咁咪就要出水啦。咁通常咧，如果你唔中意咁多豬嘅味嘅話咧，就唔好擺晒咁多啦。因為咁樣咧真係好多豬味嘅。係啦，咁通常都唔使滾噶啦，總之吹一出水就得噶啦。對我嚟講啊，咁樣，所以睇下你中意幾多啦。咁咧，如果去到咁嘅地步咧，應該嚟講咧就 OK 噶啦。嗱，OK 就咁多嘅。咧，佢會話埋俾你聽咧，或者我咁樣錄啦。咁咧，你係可以去到 soup， 嗱，去到 soup， 跟住就之後咧，你咪由佢自己決定咯。你唔使校幾多分鐘，總之你撳 soup， 撳開始 start， 咦 start 喺邊咧？喺度。咁咧佢就自然動做嘢啦。你咩都唔使做嘅 ，OK。咁我哋咧就要等呢一個啦，呢一個 OK， 就等呢一個啦。咁咧呢個垃圾咧要抌啦。係咧呢啲咁嘅紅色呢啲咁嘅嘢血啊，咁應該大約嚟講咧就一個鐘頭到啦，大約可以，咁就會好腍噶啦個湯。咁咧就之後咧再要浸多45分鐘到啦，或者2個鐘頭到啦。咁咧應該你嗰個湯咧就可以飲噶啦，就係咁簡單。OK， 嗱呢個就係用緊 Instant 360啦，你覺得好不好呢 ？OK， 通常嚟講咧應該搞掂噶啦，唔使咁耐嘅。骨咧，抌晒落去啦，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唔係擺呢度。咁我哋而家咧就要用凍水啦。盡量咧啲水咧浸晒佢，咁通常咧都係唔得嘅。咁咧就要揾啲方法去浸晒佢，尤其是啲肉啊。OK， 盡量浸晒佢。咁咧就泵擺進去，跟住就之後就撳呢個掣，撳 start。唔係喎 delay， 唔使 delay cancel， 應該佢自動啦，咁應該。係咪自動咧 ？Yes，OK， 咁咧自動開波啦。咁我哋1個鐘頭之後先再返嚟啦，就係去到 L2啦。OK， 去到 L2，咁即係變咗咧係 ready 嘅。呢度上邊咧，你就要去 release 嗰個 pressure 啦。咁通常嚟講咧，我都會揾個毛巾啦，幫手，因為有時都好勁㗎。嗱，噴啦 ，OK，係咪？咁你要抹一抹啦，因為咧，哇，咁你記住咯喎，個 mashed potato 一定要壓碎佢。咁你就之後咧，最後一步咧就將呢啲藍黃色嘅 sweet potato 咧就壓碎佢。哇，好滾啊！咁你浸多差唔多浸多1個鐘頭到啦，咁咧就應該好正噶啦。OK， 哇，好正喎！哦，OK，
Wow, this is good. Holy shit. OK 喎。哇！真係好濃冇住個湯就咁樣啦。OK， 番茄蘿蔔排骨湯加埋 sweet potato， 甜甜蜜蜜。拜拜啦。咁咪浸多9個字到啦，咁應該就 OK 噶啦。